Surprise！The First 終於都出咗啦，今個禮拜2、4、6都會見到佢啊，俾大家見證下我呢段時間努力嘅成果同埋我嘅進步啊！而呢一場係28號出咗冇幾耐打其中一場，我覺得都算係合格啦。不過有好多地方都唔係做得好好，操作得冇好。但係好彩嘅係呢一隻殺手嘅容錯率非常之高，就算你開技打唔中人都唔會有太大嘅損失，只不過係距離拉遠咗少少，追兩追又追得返上個距離。頂！原來佢匿咗喺另一隻櫃度，不過好彩我聽到佢出櫃嗰啲聲。好似你而家見到咁樣，就算我開技打唔中都好，啲 CD 回得都勁快咯。你係可以係咁放技，係咁放技，除非個距離真係太遠。除咗佢開技啲 CD 好短之外，我覺得可以令佢上到幻神級別嘅原因之一就係佢可以由下層打去上層。如果你喺下層追緊人嘅時候，聽到上層發電機有收機聲，你就可以順手開個技打上去。其實呢一度我可以直接喺下層開個技對住發電機打上去，但係唔知做咩嗰陣時好鬼死蠢。好似你而家見到咁樣，就算我招技打唔中佢都好，我同佢嘅距離都唔會差得太遠，甚至其實我可以用個招技去呃佢走位咯。我見好多人會攞佢同護士比，但係真係冇得比，呢一隻真係太屈機嘅。有陣時護士飛錯咗嘅話，就可能會冇咗個視野，跟住俾人走甩咗。但係呢一隻係你 keep 住係咁開技，係咁開技，你點都一定會打中人咯，除非你手殘。掛完人之後就可以入去顛倒世界，用嚟趕路或者循機揾人都好方便。但係要真係打到人嘅話，就要睇個幸存者有冇失誤啦。佢呢度用詭計想燒跑痕，但係我個幻影恐懼做到嘢，睇到佢嘅氣場咁啱俾我打中咗。但係我之後都冇再帶幻影恐懼，我覺得佢嘅 CD 太耐，60秒先用到一次。呢度就順便示範埋俾你睇點樣由下層打去上層，好爽嘅，就係咁啦。但係因為呢一場其實係隻殺手出咗冇幾耐嗰陣時打嘅，所以啲人應該唔係好熟呢隻殺手有咩機制。我諗之後啲人會開始防呢樣嘢嘅。再打中佢多一次就啱啱好夠4層，順便入埋破戒者模式。之後再打中佢嘅話，佢就會直接可以飛起，就可以快速斬殺啦。
明明我可以繼續追 P1，快啲減完，但係唔知做咩，成日三心兩意走咗去追第二個人。It begins. 個黑妹應該冇望後面跑嘅習慣，所以我招幻影恐懼用唔到，硬生生俾佢 counter 咗。不過都好嘅，知道佢係突破口。要用顛倒世界打到人嘅話，其實喺佢腳底開都仲未夠，要再前多佢一兩步左右。但係如果聰明啲嘅話，其實係會倒後跑，咁就可以避到。You have little time left. You. 搞咗咁耐，終於可以減完啦。
呢隻殺手真係勁好用，勁啱我用，因為我唔中意踢板，跟住同埋佢可以無視一啲想幫手擋刀嘅隊友，即係好似呢啲咁啊！你隔住佢都可以打到人，但係對我嚟講，唯一嘅缺點就係呢一隻唔係原創殺手，係版權殺手。原創殺手啲造型通常都會多啲，同埋多啲變化。最後一部機都俾人收開埋啦。不過呢一場對我嚟講都算合格。之前 PTB 淨係玩過幾次，可以打到3殺都算係咁噶啦。Prepare yourself. 其實我係想快速斬殺嘅，但係黐得唔夠近，變咗入咗個顛倒世界。其實呢一場佢哋收機個速度都算幾慢，但係我中間好多失誤啊，所以搞到最尾就係得3殺。期待我禮拜4嗰條片，嗰條片應該有進步嘅，不過睇下我啲成果。總括嚟講，呢隻殺手真係好勁，好好玩。嗰啲咩怨靈啊、藝術家嗰啲真係行埋一邊，我唔鬼再掂㗎啦，嗰啲殺手。就咁啦，拜拜。